另外一個溝通嘅方法就係好同埋唔好。我哋要將呢個正面同埋反面，或者係正面同埋負面嘅嘢要分清楚，將佢擺喺時間軸上面。譬如話呢件事係唔好嘅，我哋就放喺之前過去式 past tense， 將好嘅我哋放喺現在或者未來式度。譬如話呢間餐廳你知道唔好食嘅，你就話呢間餐廳之前我哋食過，之前我食過，麻麻地，服務好一般，啲嘢我認為係預製嘅，唔好。我哋不如下次食呢一間，或者你呢個方法呢，我哋之前用過，遇到啲問題 A、問題 B、問題 C， 我哋可以用呢一個方法。我哋將來可以用呢個方法，呢個就係過去習慣去將唔好嘅放喺 past tense 過去度，我哋將希望永遠放喺未來度，係嘛？咁呢就會令到個溝通更加嘅正面啊！就唔好一味話淨係人哋錯，呢個唔好，嗰個唔好，呢個唔好，係嘛？咁你都要話俾人聽，要傳達一種信息就話唔好唔緊要啊，我哋有更加好嘅，我哋有改進嘅，更好嘅，我哋放喺未來度，係嘛？遇到啲唔好嘅經驗，係嘛？架巴士呢，逢係夜晚7點半呢，佢都會遲到嘅，係嘛？咁你知道呢，你就話我之前搭過呢架巴士啊，佢逢7點都要遲到，所以我哋呢，下一次點，你要俾人有希望，即係你嘅溝通上面呢，你要發揮到一種永遠都有好嘅選擇，永遠都有一個好嘅 choice 等緊你嘅，你只不過係未做啫。不過你已經發現到啦，我哋下一次做，我哋聽日做，係嘛？俾人有一種希望，所以我哋傳達嘅呢個溝通上面呢，其實係一種進步。溝通上面我哋要保持呢條溝通嘅道路上係舒暢啊，就唔係不斷嘅前面都係一座山又一座山又一座山，係好崎嶇。咁變相咗呢，就會阻擋咗你有好多溝通嘅機會咯。呢個溝通嘅機會係可以係朋友，可以係工作，可以係好多嘢，所以要保持呢條溝通要暢通。